親愛朋友，你哋好，各位粉絲你哋好。今日1月19號又 Sam Wong 嘅時間啦。今日係馬丁路德嘅紀念日，所以咧就美市咧就冇開市嘅。咁咧就想講翻上個禮拜嘅股票啦。咁1月嚟講咧就即係跌咗落嚟啦。咁因為其實12月都起得好犀利啦。咁跟住，但係上個禮拜咧就有啲反彈嘅原因啦。咁主要係因為咧大通銀行咧宣布業績比預期理想啦。有19.4個 billion 嘅收入啦。咁佢比去年咧就高咗55%嘅。咁如果除咗佢嘅一啲項目之外咧，咁佢每一股咧就賺5.2毫嘅，咁都唔錯啦。咁呢個嚟緊呢兩個禮拜咧，就好多公司都會宣布業績嘅。咁例如咧就 Netflix 啦、Tesla 啦、Alphabet 啦。咁所以咧呢次咧就睇下佢呢啲公司宣布業績咧，就證明 AI 啦同埋 Nvidia 睇下 AI 係咪真係可以帶動個市場，同埋亦都可以令到公司咧其實可以仍然賺到錢，因為好多公司咧都係股票已經起咗好多啦，之前同埋佢嘅投資咧嘅限額咧都幾多下嘅，即係對於呢個 Netflix 嘅對於呢個 AI 嘅項目，咁 Netflix 咧有可能咧就收購呢個 acquisition 咧，呢個 Warner Bros Discovery WBD 嘅。咁所以咧證明咗呢個 Netflix 嘅股票其實都幾強啦。我都講過啦，其實佢個 cash 喺手啦，咁要睇下佢點樣可以將佢繼續令呢間公司發展得更好啦。咁上個禮拜股票起咧，就因為即係 AI 嘅即係嗰啲 chips 咧公司嘅即係嗰個對未來嘅展望咧就幾樂觀啦。同埋星期五咧就嘅消息咧就喺呢個12月嘅公佈嘅工業製造 production 嘅指數咧係唔錯啊。咁所以而家有28間 S&P 500嘅股票咧，有89%咧都宣布咧比預期業績好，帶動個股票上揚嘅。咁所以咧就想講翻之前介紹過幾隻股票啦。今日咁睇下你即係有冇賺錢啦。希望你同埋將來要點樣嚟緊呢個 earning season 要點樣部署嘅。咁第一隻股票就係 Helium 啦。Helium 咧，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次股票我都講過啦。大約1個7毫幾咁樣買入啦。咁而家2個2啦。咁其實即係你過一個月嚟講咧，佢嘅上揚咧就上咗22.53%嘅。咁其實如果你有聽我講買入咧，咁而家2個幾咧就應該大約係出市嘅時候啦。咁你可以再睇一睇佢會唔會 push 咗上去上次1年新高2.57啦。咁我覺得可能喺2.4嘅水平裏面，如果你係短期投資嘅話，就應該考慮就獲利回吐啦。咁你都有聽過我視頻嘅朋友都應該知道，我嘅 rule 係20%啦。短期投資咧就應該將佢賣出。咁佢跌翻落嚟嘅時候咧，當有留意我視頻嘅時候，我話要買咧，你再買翻入嚟再等咧，咁佢就20%就再賣出。咁其實呢個 rule 咧都幾好嘅。咁當然啦，對於個人嚟講，你自己因應可以等25%啦，或者你等低啲17.5%你賣出咧，咁可以穩陣啲。因為成日股價咧就好難講嘅，你睇到佢上落咧每一日嘅波動都幾犀利嘅，尤其是細嗰啲股票。第二隻咧講個 Texas Mineral Resources呢隻股票咧基本上就比較 speculative 一啲啦，即係比較好似有少少賭博成分啊。咁咧佢股價咧曾經一度最高上過3.02嘅。咁呢隻股票其實我都講過咧，有聽過上個視頻嘅朋友就知啦。我咧就建議你嗰陣跌到8毫零紙9毫紙啦嚇，咁買入啦。咁呢隻股票其實你就買之後你就唔使睇佢嘅，買就 set 咗 limit sell，limit sell 咧咁之前我就 recommend 9毫8紙賣出啦。咁其實你可以較高少少1.05啦1.1啦。咁因為佢上嘅時候咧，如果真係有一個波帶動個市場咧上揚咧，因為外圍因素原因咧，咁有可能真係上到1.2嘅。咁8毫紙呢度1.2即係50%喎。咁而家都話啦 earning season 啦，咁所以其實喺嚟緊呢2個禮拜嚟講，即係1月底咧，非常
我覺得係有機會起到上去過1蚊嘅。咁我咧就因為揸咗好多嘅呢隻股票，所以因為佢平啊嘛，所以咧基本上起到1蚊咧，我就會放緊啲手頭上㗎啦。咁呢隻咧而家8毫1支仲可以考慮買啦嚇，各位朋友。咁啊，第二隻股票咧，呢隻咧我亦都買過朋友介紹嘅，咁 USAR 啦，咁隻股票最犀利嘅時候咧，就上過43個9幾嘅。咁啊，如果上次有聽我視頻嘅朋友講過啦，14蚊啦嚇，14蚊買入嘅話咧，嗰陣時咧就即係試過跌落嚟，跌到11個幾嘅。咁如果你12蚊買入咧，佢上到18蚊喎，咁1個月之內喎嚇。咁其實呢個咧就講有起咗30.84%啦，但係問題係睇你邊個位入啦嚇，所以最高咧其實可以呢1個月啊，呢隻股票就賺咗50%。咁當然啦，個 index 指數個 market 咧就話俾你聽，大約有10%至20%啦，所以咧呢隻股票咧遠遠超過呢個。如果你買呢啲分 index，但係要注意一樣嘢就係 higher the risk the higher the return， 風險越高咧就回報率越高啦，咁亦都有可能你揸到冇啦跌落去，所以咁如果有興趣即係跟住我視頻聽我嘅朋友咧就即係講嗰啲位咧就留意下買，咁到嗰啲位就買啦，咁基本上咧就其實都幾穩陣嘅賺錢。咁呢隻股票咧理論上我就大約14蚊買入啦，咁我18蚊我就掃咗出去啦。咁因為我手頭上又係揸緊幾多下嘅，咁所以咧我唔想個 exposure 咁高咧，個風險咁高，咁我就賺一次我就賣咁啲。咁手頭上其實而家仲有，咁下一個高位睇咧就睇過20蚊嘅21蚊嘅。咁當然啦，然之後可能會跌翻11蚊嘅，所以咧通常我都係揸住，例如買10股咁話啦嚇，我即係講個比例啦嚇。咁如果股市咁樣上去，我通常就買一半嘅，買5股嘅，跟住手頭上再揸住5股，再上去咧我就會賣埋嗰5股，或者再買一半嘅。如果跌落嚟咧，咁個位咧就即係其實你因為已經賺咗錢嘛，咁你可以再買翻5股翻入嚟嘅，咁等佢再挫翻上去，又再賣。咁你嚟嚟去上上落落咧，你就其實咧即係等於即係唔係 day trade 啦，可能 week trade 啦，咁你都賺得唔錯嘅。咁啊隻股票咧。呢隻比較中期性啲啦，如果你問我嘅話啦嚇，就 Under Armour 啦。咁當時啲人去運動嘅話 gym 咧，見到好多人都着住呢件衫。咁其實係咪咁靚咧？我又唔知道啦嚇，因人而異啊。不過當然啦，佢有佢嘅設計啦，同埋佢都話你揾代言人咁樣去宣傳啦嚇。咁而家咧就最近股票受壓啦嚇，所以亦都講到佢嘅 outlook 咧，即係將來嘅賺錢就唔好嘅，所以。股票先有得平買啦，跌到去最低4個幾。如果你要聽我視頻嘅朋友，嗰隻4個7買入咧，咁而家你都5個7啦，咁你其實都係1個月之內啦，所以1個月之內咧27.31%啦，呢個圖表示，咁即係其實又係比呢個指數買指數為高啦嚇。咁我呢個股票我就睇佢個位咧，會指數位上到8蚊嘅，不過咧可能要等一段時間啦。咁如果中意嘅話，揸長都有可能嘅。咁其實如果我係 CEO 咧就好簡單，呢啲嘢唔使用腦嘅，只要請一個代言人翻嚟去即係推銷自己呢件衫，跟住咧再揾一個新嘅 designer，咁再去做一啲新嘅款啦。咁其實整呢啲衫係好平嘅啫，你諗下係咪？即係真係得個 logo 個名係貴值錢嘅，值錢起住個 pattern。所以呢啲股票咧其實要起翻上去咧，就睇個 CEO 叻唔叻啦。咁隻股票咧，亦同樣非常之接近咧，亦都係一樣喺 retail 方面嘅，就係 Nike 啦。Nike 咧就如果年紀大少少嘅人咧，就聽過 Jordan 呢個人啦嚇。Jordan 當時係真係風靡呢個籃球界啊嚇。Air Jordan 啦，為咗佢整一對鞋叫 Air Jordan。當時嚟講咧，呢個 Nike 嘅股票真係好細，起過150蚊一股嘅。咁但係咧，就因為佢其實好多咧銷售量都喺中國嘅。咁中國近年咧有聽我視頻嘅朋友都講過啦，佢中國本身自己內地咧又開始發展一啲自己嘅運動員啦。咁佢哋亦都攞過獎啦，咁都算比較出名。咁於是開始做代言人，本地嘅代言人咧就賣本地嘅品牌。咁深受咗嚟中國就都有呢個 patriotism 啦，外國。咁所以佢哋咧都嘗試下新一代，嘗試下呢啲新嘅品牌啦。咁我都買過佢呢隻佢嘅品牌嘅鞋嘅。咁謝霆鋒做代言人嘅，咁都 OK 嘅，都其實抵着，同埋佢價錢的確比Nike 平。咁所以點解 Nike 嘅銷售量喺中國一直
即係開始下降嘅趨勢就有咁原因啦。另外一樣嘢就其實咧呢啲人唔需要點樣用腦啦，係咪？請個代言人，就算俾啲錢佢，咁啊推銷下，咁啊籃球永遠都有人睇嘅，咁啊以前揾隻咖喱去咁啊，或者同佢賣咁啊都 OK 啦，係咪？當佢專程咁設計一對鞋咁啊，跟住 promo，咁可能啊即係其實翻版咧 Air Jordan 嘅翻版啦，咁啊有機會將個市場帶動翻上去啦。同埋其實本地嚟講，國內咧亦都可能應該要考慮請國內嘅運動員咧去推銷 Nike 呢隻股票喺Nike 呢隻鞋喺國內，咁可能就有機會就令到佢翻炒啦。咁其實呢個股票已經50幾蚊嘅時候，如果聽我視頻嘅時候，嗰陣時係50零蚊嘅啫，咁已經喺一段時間。即係都起翻上去咧，一個月都起到10%幾啦，咁都唔錯，又係 outpace 嗰個指數啦。咁呢隻股票其實我睇咧就會起到80蚊嘅保守估計，即係好似睇翻 Starbucks 啦，Starbucks 最近之前側過落去好低70幾蚊嘅真係，咁最近咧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已經上翻90蚊啦。咁其實呢啲股票始終都有一定嘅 fans 啦，講得簡單啲，一定嘅粉絲啦，始終都有人有呢個需求啦，所以佢即係時間問題，同埋睇下佢識唔識包裝啦。咁啊，下一隻股票就真係我有啲失望啦。咁但係即係標記係好聰明嘅人啦，咁佢接班人就即係其實整咗好多新嘅嘢出嚟嘅。咁呢個 Copilot 真係好犀利。咁啊講得簡單啲啊，例如如果你做律師嘅話，你有一份文件100幾百頁嘅，你可以叫電腦幫你寫個專題啦嚇，summarize 咗講啲乜㗎啦，咁重點係啲乜嘢嘢啦，要注意啲乜啦咁。咁如果你睇一個小説嘅話咧，整一本書俾佢咧，跟住叫佢寫咧，佢寫個簡介俾你啦，仲可以同其他小説去比較點樣好唔好？咁如果而家公司請人咧，亦都用 Copilot 啦，咁睇下收咗啲履歷啦，咁跟住咧睇下邊即係 tailor 嗰份工嘅嗰個 description 啦，即係請啲咩人點樣咧，咁再去睇邊一個人最適合呢份工啊。咁呢個 Copilot 做得幾好，所以將來揾工咧真係要用唔同嘅手法技術去寫你嘅履歷咧，咁先有辦法揾到工。即係話人咧要戰勝呢個電腦，咁所以呢隻股票最近就差少少460蚊啦，但係長遠嚟講啊，即係有兩個分析員都 target 佢嘅 target price 係600蚊嘅，咁我亦都睇好佢。我買佢啲咩咧？我買佢而家咧一路側低佢啱啦，咁跟住即係俾機會你買啦。咁跟住佢咧 announce earning 啦，係咪出嚟啦嚇？佢到時嗰個賺錢營業額啊，同埋佢嗰個盈利咧又比預期好啦，係咪？跟住又證明咗呢個 AI 係可以啦，有用，因為佢的確抌咗好多錢落去 expand 呢個 infrastructure 啦，花咗好多錢。但係如果佢係有盈利可圖，可以賺到錢嘅話咧，咁係一個好嘅嘢嚟嘅。所以呢隻股票咧，我係睇好佢嘅。所以我長遠嚟講咧，我覺得而家呢個位咧，即係可以考入等佢咧宣佈業績咧，咁應該走翻上去嘅。咁當然啦，微軟如果你睇翻歷史嘅話，如果你將呢個圖睇遠啲嘅話，咁佢都係可能由200零蚊上到真係成500蚊喎，真係一倍嘅。咁下一隻股票咧就又係有少少失望啦，但係呢隻股票如果有一直追我嘅粉絲追住我睇我嘅視頻朋友知道呢隻股票由40蚊開始，咁我基本上80零蚊90蚊，即係喺但係呢個水平度我就賣出去啦。咁起到最高嘅高點咧係150蚊啦。咁當然啦，佢跌落嚟嘅時候咧，我嘅視頻就冇叫你即刻買啦。咁所以其實跌到100蚊嘅時候，即係已經好抵啦，幫你慳錢嘅買。但係佢咧就跌到90蚊，跟住跌到80蚊，曾經喺度破80蚊，而家反彈。咁咧佢最主要係因為有一個官司起身啦、纏身啦，咁佢呢個官司咧嘅贏面好大啊，即係成個世界嘅，唔係淨係美國啊。咁仲有就係，不過呢啲官司啲嘢你都知道，有可能拖3年、5年，有可能10年。咁所以慢慢而家仲喺呢個官司嘅陰影底下，但係遲啲就會過去啦嚇。當有即係新嘅新聞出嚟嘅時候，咁同埋呢個股票要注意，仍然唔賺錢啦。不過我都係講啦嚇，
即係 Minecraft 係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將來即係有公司可能都有興趣會收購佢咧，咁到時個股價嘅話咧都會上翻去啦。咁如果收購佢咧，收購價應該200蚊啦。我之前講過100蚊到啦當時，但係而家睇佢嘅走勢咁強勁，又多 subscribers 㗎喎，咁啊收購係起碼200蚊嘅。咁呢隻股票我揸咗好多啦，所以我嘅平均價咧而家係95蚊啦嚇。因為呢隻股票我都話40蚊，唔係嘅時候曾經賺過好多嘛，90蚊即係1倍幾啊。咁所以我而家買雖然蝕少少，但係我睇佢咧睇下呢個 earning season 嘅時候，會唔會因為外圍因素做好個市大市做好咧，都會再推翻上去。咁如果過咗100蚊嘅話，我就賺錢啦。咁我就會減持啦，因為我手頭上揸好多。咁即係 Nvidia 咧就又係差少少啦嚇，最高位咧212蚊啦，咁一度低位嘅時候係170蚊到啦。咁其實真係晶片呢啲好難講嘅係咪？咁主要嚟講咧就佢嘅 forecast 咧預料佢嘅收入咧就冇計賣晶片俾中國嘅。咁如果啲晶片係會賣俾中國咧，咁佢宣佈業績嘅時候就會好啦。咁有可能亦都好似嗰陣疫情嘅時候嗰啲車一樣啦嚇。咁個 demand 需求太大啦，車又冇啦，所以一路推高個價錢啦。所以咧就呢個Nvidia 嘅股價咧曾經因為咁嘅原因，所以一路推上200幾蚊啦。咁當然啦，如果有一日個有人暫時都未有咧，如果有一日咧有競爭者嘅時候咧，咁有啲佢啲呢啲咁嘅芯片攞去整，即係人哋去買第二間公司嘅攞去做電腦啦，做車啦，係咪？做手機嘅時候，咁呢個股價咧可能就會真係由起咗10倍都跌翻落10倍都會嘅。咁當然啦，佢呢咁多年嚟講，基本上賺咗好多錢，佢始終有佢嘅客路，亦都有佢嘅 contract，所以即係股價嚟講，佢最低嘅時候曾經側過落去80蚊到啦，咁又可能翻返去嗰啲位啦。但係暫時咧我都睇唔到呢個威脅嘅。另外 Meta 啦，Meta 咧我就500蚊到買入嘅，650蚊係賣出啦，所以呢隻咧我又賺得唔錯嘅。其實我又唔知佢做乜鬼嘢嘅，因為佢嘅眼鏡係蝕錢嘅，佢整個遊戲機係蝕錢嘅，但係咧佢話佢賺好多錢喎，所以我始終我都諗唔係好明白嘅。但係佢賺錢個股票起就得啦。咁呢隻股票之前好啦，之前有買過200零蚊嗰陣咧，個個人都話佢唔掂嘅時候咧就買過嘅。咁跟住佢起到砰砰聲，起到400蚊到我就甩鬼咗佢啦。咁而家估唔到佢400蚊一路衝上最高位咧，一年收入成差唔多800蚊嘅。咁所以咧其實由800蚊佢跌到500零蚊嗰陣，我買咧真係好抵嘅。咁呢個股票其實即係佢可能主要收入咧都係賣廣告㗎啦。總之佢有佢嘅方法啦嚇。其實真係適合做幾好嘢。我仲記得我好多年前嘅時候咧，佢啱啱上市嘅時候咧，13蚊上市嘅，執到上16蚊啊！第二日買，跟住23蚊添，跟住咪好快上40蚊，跟住40蚊碌落嚟。咁好多人咧40蚊買入咗咧，就真係夠適合佢。我唔知點解咧，總之。但係其實而家諗下嗰啲人咧揸住個股票40蚊嘅話咧，如果佢冇買呢到而家600蚊咧，咁咪應該適合告翻佢哋轉頭咧？咁其實呢啲人都真係即係都賺好多啦。咁其實我就當時都幾年啦揸咗，後尾好似賣嘅時候大約好似30零40蚊啦，我都賺少少嘅。但係咧，如果你諗翻係而家就係冚頭埋牆啦嚇，竟然又冇人諗得到呢隻股票仍由40蚊，即係當時 media 諗下 social media，佢咁樣又唔使俾錢嘅，咁樣加好朋友喺度介紹食嘢，介紹自己做乜去環遊世界，點樣可以賺錢咧？佢就賺俾你睇啦，起到600幾蚊一股啦。咁所以呢隻股票仍然我睇好嘅，不過咧我睇佢今個季嘅宣布業績睇下如何啦。咁跟住可能因為佢咧的確咧係花好多錢喺 expenditure AI 方面嘅，咁所以一定要 materialize 賺到錢先得。但係長遠嚟講，如果呢隻股票真係跌翻落嚟咧，可能又抵買嘅。不過呢啲 valuation 咧就真係好難講佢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啦嚇。所以技術方面，但係佢主要係佢真係有嗰個 revenue 的確咧可以做到嗰個生意的確好大，同埋真係好多人都有 Facebook 嘅，同埋 WhatsApp 咧好多人都用 WhatsApp 都唔用自己嘅手機打電話嚟㗎。另外咧就係下一個月咧就2月17日咧就中國新年啦。咁今年咧上馬年，咁馬年又馬到功成啦，嘻嘻哈哈咁應該
都應該係好嘅。咁所以其實睇翻呢幾年嘅話咧，你唔信我咧，就自己去 Google 下望下圖啦嚇，自己睇下。基本中國股票嚟講咧，市場嚟講咧，喺過年之前咧都會衝上去嘅，衝上雲霄嘅。咁所以而家都仲有少少機會。咁如果阿里巴巴你之前其實舊年買咗嘅話咧，你9月到10月買，咁你11月你睇到佢起咗上去咧，其實真係好犀利嘅。當時咧最高位咧有170蚊到啦，咁呢排跟住後尾跌翻嚟150幾蚊啦。有睇我嘅朋友我就話，即係阿里巴巴值得買啦。咁所以而家我睇嘅價錢咧，有分析員咧就預料個200蚊啦。咁我希望。係啦，過年之前咧就200蚊，咁就好好啦，咁就20%嘅回報率，咁其實好似貪心咗少少啦，所以呢個股票我覺得如果喺過年之前，即係仲有1個月嚇，就有180蚊咧，咁已經真係好叻仔啦。咁當然你記得嗰個螞蟻時代、螞蟻 Ant Group 嘅時候，呢隻股票曾經一度上去好犀利300蚊嘅，所以呢隻股票咧係得。就肯定咧，而家中國政府嘅國家亦都決定咗咧，要即係實行呢個將來嘅 AI 啦，同美國鬥啦嚇，所以資源方面咧就唔夠㗎啦，但係即係勝在中國人夠勤力啦嚇，肯動腦筋啦嚇，轉數快啦，咁所以其實可能將來嚟講咧，的確有呢個機會，所以我 recommend 呢隻股票咧過年之前買嘅。咁下一隻呢小鵬啦，即係我對呢隻股票係情有獨鍾啦嚇。咁佢最高嘅息記得喺疫情嘅時候上過75蚊啊嚇，最低嘅15蚊嘅跌過落嚟。咁呢隻股票其實咧真係好有機會再上去嘅。咁你見到一個表啦嚇，佢有啲有利嘅消息曾經上過28蚊嘅舊年。咁而家咧呢隻股票其實咧，如果你想買短期炒賣都係好好嘅，因為佢嘅幅度咧係有18個半到21個半呢個之間。咁你見到佢啲波動都幾犀利下㗎嚇，呢啲中國股票嚇，所以其實咧賺錢嘅機會你睇呢個跌落去彈翻，所以賺錢嘅機會咧係非常之有。咁呢隻股票其實我而家希望可能到而家到過年之前咧，機會喺25蚊啦。咁我手頭上都揸咗幾多咁，所以如果咧佢擲起上去咧，我就會放㗎啦。咁喺6個月嚟講咧，呢隻股票咧就起咗12.78%啦。咁即係基本上。就同你買呢個基金差唔多啦，呢個 S&P 500或者 Nasdaq。咁下一隻股票咧 Tesla 啦，咁佢嘅競爭者咧就係 Tesla。Tesla 咧，如果你睇下最近其實跌咗都幾多下，不過你睇翻佢6個月嘅增長咧，其實係32%嘅，都幾算奇。咁老實講啦，呢個 Tesla 你買佢咧就唔係買呢間公司嘅。好明顯係買 Elon Musk 嘅，咁 Elon Musk 佢真係一個好聰明嘅人，亦都非常之有遠見嘅人啦。咁當然咧，股票起得咁犀利，變咗好有錢。咁其實有錢嘅人咧就做乜都得嘅，基本上諗到咩 idea 嘅喎。咁佢得個連呢個 SpaceX 啊，連呢個穿梭機都上埋上太空嘅，咁係幾犀利嘅。咁所以佢嘅股票咧，其實如果跌落嚟咧，可以考慮買啦。咁當然啦，佢嘅公司係的確。做嘅唔同嘅 operation， 其實有啲都唔賺錢嘅。不過如果有時人咧睇將來啦，係咪佢加落個 portfolio， 佢比較一個我會叫做 visionary 啦，就係比較有遠見嘅人啦。咁所以佢係一個好聰明嘅好叻嘅人啦。當然啦，唔係喺3個老婆方面啦。咁呢個亦都係佢嘅成就之一啦。或者不過咧中區嚟講啦嚇，我覺得人咧應該要俾啲無論點都好。有啲人唔中意佢嘅，不過你都應該俾啲 respect 佢，俾啲尊重佢，係嘛？一個人可以帶動呢個時代，改變呢個社會，其實真係唔容易。咁所以呢隻股票咧，其實我都係睇好佢嘅將來長遠嚟講。咁對將來可能佢呢隻股票其實唔係靠電動啦、電動車 EV 啦，而係佢基本上佢係一個美國工業嘅頭。佢因為佢有咗技術同埋佢識得 mass production 同埋佢有咗 AI 嘅優勢，基本上佢可以做任何嘅生意都得嘅將來，所以我睇好呢隻股票長遠。好啦，我希望咧各位咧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啦。今年咧年頭開個好頭好預兆啦。咁股票繼續蒸蒸日上賺多啲啦嚇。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可以歡迎你發電郵俾我。多謝各位。